我找卡數，跟住就要着草啦。衰女，我走到嚟呢度你揾到我跟翻你姓啊？啊唔係喎，大家都係姓杜喎。明明見咗嚟碼頭啦，坐個大飛都要追到你啊！老豆，你走到去邊？天腳底我揾到你啊！咁樣避個女都唔係辦法喎，要諗下計先得。你走到去邊咧？你生得我出嚟，我冇理由揾你唔到嘅。你媽以為辦事我認唔到你啊？卡數點都要找嘅，找唔得㗎。辦事都避唔到，下次都唔知辦咩好啦。我下世生個叉燒都唔會生你㗎啦。雖然我堪稱可怕教主，但係都唔夠迪士尼嘅森林河之類就石迷蹤咁恐怖。